Hello，歡迎嚟到小商俠嘅 channel，我係開箱文。今日咧就係想評測一件產品嘅。咁咧話說咧，其實數碼暴龍咧係曾經有出過耳機嘅，幾貴下嘅耳機嚟嘅，有線嗰啲。我俾張圖大家睇啦。嗰個咧而家好似仲有得賣啊，都要950蚊嘅。咁但係咧我就係唔係買嗰個嘅，即係首先真係貴啦，第二我就覺得唔係好啱我用啦，因為我覺得我依家都好少用有線耳機啦。雖然有線耳機咧，梗係嗰啲音質係好啲啦，同埋你睇嗰個產品咧，一望下知係高質嘢啦。咁近排咧，數碼暴龍咧又出咗個耳機喎，咁就係呢一盒啦，得得，佢就係出咗4個角色啦，都係嗰4個啦嚇，太一啦、大和啦、阿晚同埋小光咁樣啦。嗰陣時就係我個朋友 send 咗俾我啦，跟住咧佢就話：喂，有呢個產品喎，要喺京東度買。我話京東日本嚟㗎，跟住佢話唔係一個平台，即係買嘢嘅咁樣。我話哦，我唔識啊，你幫我買啦。咁我見咧佢個價錢咧就係221蚊人仔啦。咁啊講明先嚇，真係叫做國產嘢嚟嘅。重點係咩咧？因為咧呢一個耳機嘅型咧，俾你睇下先，係咧嗰啲夾耳骨耳機啊。咁其實咧本身咧我都係用開呢啲耳機嘅，咁就係咁樣嘅，咁樣夾耳骨嘅。咁有咩好處咧？首先咧，因為我以前嗰啲係用塞耳窿嗰啲耳機嘅，我就成日聽唔到出邊嘅人嗌我。咁有啲朋友都話：喂，我嗌咗你幾廿萬次都聽唔到。我話即係用緊耳機，所以聽唔到。佢話：哇，如果萬一真係有車鏟緊落嚟，或者係有人嗌你小心啊，你都聽唔到噶咯。我話：我又係喎，其實都危險嘅。近排就係比較多呢種耳機出現啦。咁呢個其實都係平平地買翻嚟用。本身話但係離晒耳嘅喎，會唔會音質唔好啊嗰啲啊？我又唔會喎，即係我買呢一隻都唔係啲咩牌子嘢嚟嘅，總之係都係依類耳機啦。我又覺得佢 OK 喎，即係佢播落隻耳仔嗰個音質又真係唔錯喎，又唔會話好似離晒好遠聽呢個音樂。有時我真係好需要，真係想塞耳仔聽咧，我就會調轉咁樣塞落去啦。係啦，不過會易甩咯。咁另外一個好處夾耳骨咧就係冇咁易甩啦。呢個其實本身呢個型係貨你哋跑步用嘅，即係做運動啊咁樣揈極都唔甩啦。但係嗰啲塞耳窿嗰啲係其實好易跌出嚟嘅。咁所以我就見佢係我呢種中意嘅耳機喎。咁不如買嚟試下啦。其實本身我都諗住快速開箱就算㗎。咁但係我買完 po 咗喺個 story 度，已經有朋友話：喂，試咗未？正唔正？我話我未試喎，因為我朋友咧係好好啦，佢真係幫我訂完嗰一日嘅第2日已經到貨咯。佢係仲可以送到上嚟香港喎。跟住我哇快到，但係嗰日我係咁啱唔得閒啦，即係如果我嗰日可以即刻開箱就更加好啦，但係都要剪啦嚇，試俾大家睇嗰個效果係點樣啦。見到一個太一嘅靚仔樣啦，係啦。咁後邊咧佢就好似懶係嘢咁樣咧 show 晒，哇！佢入邊嘅結構係點㗎？都多謝朋友幫我買翻嚟啦。好，咁反轉咗個鏡頭啦，咁樣拍好似清楚啲。咁見到個封面有個太一啦，有阿古獸啦，仲有個戰鬥暴龍獸喺後邊㗎。呢個咁樣開嘅，一打開，哇！見到呢個太一嘅貼紙啊，真係非常之正啊！咁樣嘅。其實呢隻貼紙有啲似細個用咧，零零地立體嗰啲咧，幾有 feel 喎。咁仲送啲咩啊？哇，仲有送個磁石貼啦嚇，哇！呢個金色嘅卡啦，哇！原來佢係一張真係好似啤牌 size 嘅卡嚟嘅，我以為又係之前勁大張嗰啲咯，但係呢張係幾靚嘅，睇下，幻彩嘅，有啲咩合格證啊，跟住呢個就說明書啦，應該係即係話你聽點樣練藍牙嗰啲啦。睇呢個咩配件，應該都係線啦，係嘛？我之前先喺度執屋啊，執咗100條都有啊。個主角嚟啦，得嗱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個咧有個美中不足嘅咧，就係佢冇八神體喺個面度咯，佢得阿古獸。所以其實咧嗰陣時我買嗰陣咧係有掙扎過會唔會買巴達獸嘅，因為我係中意巴達獸多啲嘅。其實人就中意八神體多啲啦，咁但係阿古獸我都中意，只不過我會更加中意巴達獸啦。咁唔緊要啦，因為佢送嘅嘢全部都係
太一咧，個盒又係太一，咁確實都係買翻呢個好啲嘅。咁拆咗呢個嘢咧，俾大家睇清楚啦。咁封面有個阿古獸啦，咁上面有個數碼寶貝啦，後邊咧就有個文章嘅。佢個設計都比較簡單簡潔啲嘅，咁都 OK 嘅。呢個就應該可以俾你掛飾咁樣啦。咁啊打開嚟睇啦。咁啊有個阿古獸嘅腳印仔嘅，睇下幾得意。係啦，呢個都係一樣嘅。係啦，有分左右嘅呢個條應該本身有電嘅，我可以直接去試機先。好，咁擰翻轉個鏡頭啦，因為都要俾大家睇我試噶嘛，咁我就用手機連咗佢個藍牙先。咁咧，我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，佢喺就係買嗰樣嘢嗰張圖裏面咧，佢就寫住有埋佢哋，譬如我買呢個，佢話有阿古獸個語音喺入邊噶喎。咁咧，但係咧佢就好 confuse 吓，究竟係日文定係普通話先？其實我擔心係普通話嘅。如果個語音係日文咧，咁佢都會好想買嘅，都擔心係普通話，所以佢就叫我試咗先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而家都試咗先啦，睇下佢個語音係咩嚟嘅先。準備燃燒你的耳朵吧！好啦，已經證實咗係普通話，但係幾 Q 嘅。佢一拎上嚟帶落去，佢就一個阿古獸嘅聲咧，就係同你講，就係我翻譯翻廣東話俾你哋大家聽啊。開機，準備燃燒你嘅耳朵啦！當然佢如果係日文就梗係好啦，但係佢呢個產品唔會擺日文落去噶啦，因為佢又要想聽你聽得明啊嘛。一拎起，跟住佢就會有呢一句說話講俾你聽咁樣。係咩嚟噶呢個？我好想知其他數碼精靈喺度點樣嗌咯。巴達獸唔會咁樣噶嘛。希望有其他人可以話俾我知啦。咁跟住就係啦，而家試下連個藍牙先。咁佢個名就係叫 Rose Agumon 咁樣咯，呢個。Rose Agumon 玫瑰阿古獸，佢個藍牙一連結咧，佢就會講咗句藍牙連接，小心火焰音浪發射。藍牙一斷開，佢就話藍牙斷開了，快重新連接。仲未入正題，就聽下佢個音質好唔好先。佢咧就會建議你喺手機下載佢個 Apps 啦，即係佢話你可以下載個 Apps 啦。跟住就可以即係自己調節佢嗰啲即係音質啊嗰啲點樣啦。咁佢個 Apps 叫 Rose Link 啦，佢嘅牌子名都係呢個咩 Rose User， 寫唔識讀添。屏幕錄影俾大家望下啦。好，咁依家咧我就會顯示咧點樣用佢嗰個 Apps 啦。佢個牌子名係點樣讀啊？ Rose Salsa Luminous， 然後佢個 Apps 咧就係叫做 Rose Link， 佢嘅藍牙就叫 Rose Agumon 咁樣嘅。你撳咗落去之後連咧就會見到呢個咧 Agumon 咁樣，你撳落去連接咧就連接咗噶啦。咁你連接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個 Agumon 喺度噶啦。可能正常你 download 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係全英啦。咁你可以去翻呢個個人中心嗰度咧，就一係你可以登入啦。咁一係咧你就可以呢個書面語言編號嗰度撳翻呢個繁體中文，佢非常之好啊，有繁體。咁啊撳翻耳機控制啦，咁撳落去個 Agumon 度啦，咁你就見到有好多選擇啦。咁啊佢有個遊戲模式嘅，遊戲模式原來就係真係減低個延遲啊。因為咧其實藍牙耳機咧好多時都會有延遲嘅情況嘅，但係你玩遊戲咧有 delay 嘅話咧就好麻煩噶啦嘛。音樂 game 啊嗰啲咧你就 delay 晒咪錯晒啲 beat 啦。咁你可以開翻呢個遊戲模式咧，就令佢冇咁延遲咁多啦。咁咧佢仲有個雙設備連接，你可能一個耳機可以連兩部裝置咁樣啦。咁我又冇乜呢個必要嘅，咁大家有需要就可以試下開嚟用啦。咁就有個觸控設置啦，咁啊撳落去，咁就會見到咧後邊嗰粒大粒少少嗰個位咧，你撳落去咧，原來都會有唔同嘅用法啦。即係左邊嘅耳機撳一下就會即係加大個聲啦，咁啊撳兩下就係播放或者暫停啦，撳三下咧就會撳翻上一首歌咁樣。咁佢呢個長按咧暫時冇 set 到任何作用嘅，你可以撳落去睇下你想整啲咩模式，你都可以自己加落去嘅。咁右耳都差唔多啦，呢個邊就係降低音量啦，同埋佢係會撳下一首歌咁樣啦。佢就仲有一個查找設備咁樣嘅功能啦。即係你啲藍牙耳機一跌咧，就會唔知飛咗去邊噶嘛，咁你就可以撳呢個設定咧，佢會響咁樣咧，就係揾翻個耳機實驗室功能啊。呢個其實我都唔確定係乜嘢啊，我暫時校到最大聲，咁我就開個01嘅 OP 數示範咁樣啦，大聲。
好啦，咁頭先啱啱試完呢，其實我覺得個音質真係唔錯嘅，即係都有啲環迴立體聲嘅 feel 啦。咁但係我其實對耳機呢就冇乜好高要求嘅。但係我之前確實係買過一個耳機呢，係勁核突嘅啲聲，就真係好似錄音出嚟咁樣播出嚟。但係呢個就真係 OK 嘅，舒服嘅。咁頭先都試晒啦，你見我又撳咗大細聲啊。跟住又會撳到嗰個暫停啊、播放啊，咁呢啲都 work 嘅。咁呢個就係個 Apps 嗰個功能啦。好，翻返嚟呢邊啊！如果你話200幾蚊嚟講差唔多啦，呢個質素真係都唔差嘅。我覺得佢嗰個語音嗰個幾有心思嘅。如果呢個係廣東話或者係日文呢，再正啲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有心思嘅產品嚟嘅。咁咧，至於佢個音質唔錯嘅，即係你唔會話一聽就哇咁差嘅啲音質。但係唯一佢嗰個聲量呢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始終呢，佢係離開隻耳仔少少啦，基本上校到最大聲先至叫做啱啱好咯，就好似唔係好夠大聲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唔建議太大聲嘅震錯耳膜嘅。不過我覺得佢夾嗰個空間，我唔知係咪因為我耳仔薄啦，即係比起我本身呢個就鬆啲咯，會掉咗落嚟咯。同埋咧，呢種耳機咧，你哋要自己調節，即係邊個方向會比較啲音樂入到耳仔多啲啊？即係耳仔厚少少可能會好啲咯。咁但係我覺得整體唔差嘅。咁佢有隻腳印仔好得意嘅，睇唔睇到啊？美中不足嘅就係冇八神太一喺個面度咯，我想有八神太一咧。可能佢就係俾啲貼紙你黐上去。今日嘅測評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中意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片啦，係啦，睇你哋大家有冇興趣買啦，都叫平噶啦，真係200幾蚊嘅嘢。你知而家好多嘢都好貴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